前進，我哋打氣嘅。企龍嘿你幾時又跑贏我咧？嘿，放心啦，冇事嘅。
生啦！真係太感人啦！我第一次遇到好似你咁好玩嘅男星人。你哋點解唔試下個慢跑啫？橫掂都跑得咁慢啊！
企啦企啦企啦，好，我哋一口氣搞掂晒所有嘢啦！真係令人好意外啊！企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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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企啦！